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講下 EP12P 可唔可以裝到天馬模擬器呢？咁係可以嘅。今日我哋測試呢，就係用天馬模擬器2.0呢個 version。咁網址呢，一陣提供下俾大家。咁需要用電腦下載嘅。佢有兩個，一個叫天馬，一個叫天馬之。我哋今次就唔係用天馬之，係用呢個天馬啊，唔同嘅兩樣嘢。咁網址就顯示喺個畫面上邊啦。解壓縮密碼啦，同埋下載嘅網址都有。咁你上網 search 都揾得到嘅。咁如果唔想揾，你就用翻嗰條 link 去下載翻個程式去試一試。咁我哋望翻 EP12P 入邊安裝咗 Apps 之後嗰個界面係點啦？佢主要多咗兩樣嘢嘅。一個呢就係 Picasa， 呢一個就係前端，呢個就係 VirtualAS， 呢個就係攞嚟 control 遊戲嘅模擬器。咁究竟裝咗啲咩入去部機入邊呢？我哋啲遊戲擺喺邊呢？我係冇用 SD 卡嘅，我係將所有遊戲擺喺主機入邊64GB 個 ROM 入邊嘅。咁我哋望下，佢total有兩個 folder。安裝嘅方法，下載咗之後入邊有說明，你跟住做就得噶啦。嗱，你見到一個 Picasa 嘅前端啦，同埋一個 Picasa 嘅 ROM 嘅擺放文件夾。咁我哋入去望一望，呢啲咧就係嘅 UI 嘅界面設定。呢度咧就係啲 ROM 啦。咁個 total 咧係試咗大概4-5GB左右嘅遊戲，都已經好多噶啦。常用嗰啲都全部覆蓋晒啦。咁就冇其他嘢噶啦。我哋褪翻轉頭。喺你入 game 之前呢，我哋要去 VirtualAS 入邊咧設定我哋嘅遊戲手掣。個遊戲手掣你接駁藍牙就 OK 啦。咁我哋基本測試過市面上邊主流嘅藍牙遊戲手掣咧，有線無線啦都 OK 噶啦，即係唔一定係藍牙。咁首先我哋要入去呢個 VirtualAS 入邊去設定一啲掣，入去輸入，然後就揀翻我哋 exit 同埋入錢啊嗰啲掣。嗱，首先入去呢個 hotkey 綁定，我哋建議你咧就將遊戲控制器嘅選單撤出組合鍵咧設定成 Start 加 Select。咁唔同嘅手掣佢顯示嘅名唔同嘅，咁我一般就係用呢兩個啦。咁佢設定嘅都非常之簡單嘅，你揀中佢之後咧，佢就有嘢俾你揀嘅，你就揀翻呢個 Start 加 Select 就 OK 噶啦。然後就褪翻轉頭，就去做下一個手掣嘅入錢設定。因為我哋嘅手掣得一個，咁所以我哋用呢個用戶1去進行呢個綁定。入咗去之後拉到落去下邊，首先我哋揀翻呢個選擇，選擇嘅意思就係入錢。開始咧就係 Start 啦，即係譬如而家我哋用翻選擇，用翻開始，揀翻選擇掣，撳入去，跟住就撳住呢個選擇。好啦，然後同樣嘅方法做埋開始，咁完成咗啦。跟住再落咧，呢個十字鍵就係上下左右。呢個蘑菇頭而家係可以用嘅，但係入咗 game 之後就用唔到啦。你淨係可以用上邊嘅十字鍵。咁所以我哋要喺呢度咧，將十字鍵同個蘑菇咧再綁埋一齊。咁入到遊戲入邊，你用十字鍵亦都可以 control， 用蘑菇亦都可以 control。咁你都係入去裏邊撳實個掣，然後就配對翻就 OK 噶啦。呢個操作嘅意思就係將蘑菇掣影射過去嘅十字掣，上下左右做一次。好啦，搞掂。咁其實所有嘅設定完晒噶啦，跟住就入去玩就得噶啦。退出之後就打翻開呢個 Picasa， 佢會自己幫你撈翻你擺咗入去嘅遊戲嘅。佢呢個係自動撈 game， 冇佢就唔會顯示出嚟嘅。上邊就可以俾你選擇翻遊戲嘅分類。左右咁樣撳咧就會切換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啲 game， 我哋用1944試一試。因為頭先我哋設定咗入錢掣啦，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入錢。我都入咗超過9個啦，跟住就撳開始。好啦，
咁啊正常啦。我哋試一試啲掣，十字掣 OK， 蘑菇掣都 OK， 咁跟住就可以打機啦。你如果上邊 A、B、C、D 嗰幾個掣咧，你唔就手，你亦都可以入翻去個 Virtual Asset 入邊咧，重新設定過嘅。咁當你唔玩就同時撳住個 Select 加個開始，就會出呢個畫面啦。我哋喺呢度可以 Save Game 啦，跟住 Load Game 啦，亦都可以唔玩 Game 啦 Exit 啦咁樣。如果我要轉 Game 咧，而家就麻煩啲嘅，我哋要退翻出去，然後喺呢個 Virtual Asset 入邊咧再退出，然後先 load 翻我哋嘅 Picasa 嗰個畫面。咁喺呢度又可以再揀其他唔同嘅遊戲去測試去玩啦。好，入錢，其實你簡單撳下都9個都已經入齊㗎啦，跟住就開始。喺用嘅過程中咧 EP12 係非常之流暢嘅。你用呢啲模擬機遊戲咧，絕對唔會覺得有任何窒啊或者 hold 住啊卡啊呢啲咁嘅情況，非常之順暢，就同你喺機鋪裏邊打係冇乜分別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配翻啲好啲嘅遊戲手掣，咁個效果就會更加好啲啦。嗱，一撳兩下就彈翻出嚟，我哋而家就退出遊戲。退出咧就撳一下個 B 掣，跟住 Quick， 咁就完成啦。咁啊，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